Hello，大家好啦，咁又係我啦。咁咧今次咧我又想做翻一個 schedule update 啦，係啦，暫時未有新貨啦，因為要等多一排先有咯，係啦，因為未到啦，咁所以咧要暫時 set 喺手頭上嗰啲先啦。咁咧同埋由今次呢條 video 開始啦，咁就會喺下面咧打翻嗰個買家須知啦，一定要睇清楚先好買啦，係啦，如果唔係咧我會我係唔中意啲人咧唔睇買家須知就嚟問我可唔可以邊度嗰啲，我好唔中意咁樣嘅喺 WhatsApp 嗰度，即係可能你話樓下 description box 有問過嘅，我咁啱睇到啦，或者即係總之咁啱撳入去睇啦，見到咧我都會覆嘅，係啦，我唔係隨時隨地都會覆啦，係可能你話可能一日前留 comment， 我就會可能一日後先至回覆翻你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其實最好就睇清楚買家須知，跟住直接 WhatsApp 我咧，咁樣係最好嘅啦，而係我覺得係啦，咁啊廢話唔多講啦，咁啊開始啦。首先咧呢一隻馬啦。就得翻3隻嘅啫，係得翻33隻啦。其實我啲衝動咧想自 keep，因為真係咧好靚好香咯，真係好正啦隻馬係啦，真係有啲衝動係想自 keep 咯。不過因為我見到冇乜人 sell 啦，係啦，咁我都費事自 keep 啦。咁啊當然梗係想你哋買啦，係啦，亦都想你哋擁有佢咯。係得翻3隻啦，咁就180蚊一隻啦。係啊，遲啲咧就可能會租格仔嘅，咁但係租格仔呢方面咧就係阿股東去負責嘅嗰啲嘢啦，所以可能補貨啊嗰啲咧全部都係由佢負責噶啦，我咧就負責拍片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到時租咗格仔啦，有可能我會係拍上嚟呢度同大家講聲咯，係啦。跟住咧就係呢2 set 嘅黑吉士啦，咁呢個係 chocolate， 呢個就係 macaron 啦，係啦，咁就230蚊一 set 啦，230蚊一 set。咁咧如果你會買呢一 set 咧，會有另外啲 extra 送咯，係啦，放心啦。呢個又係咧，買一隻都會有 extra 啦。其實你買得越多咧，啲 extra 係會越大份咯，一定係㗎，係啦。咁咧呢啲一 set 咧，我只會做一 set 啦。如果好賣咧，先會做多一 set，頂多整多一 set 嘅啫，係啦，就唔會話即係全部變晒 set 咁樣咯。係啦，暫時會整住一 set 先啦。跟住咧就講啲單 sale 㗎啦。咁咧雞蛋咧就得翻呢度啦，因為有一 set 已經 hold 咗啦。咁就紅色得翻一隻啦。粉紅色又係得翻一隻啦，藍色就有2隻嘅，係啦，咁呢度就應該都唔會拆 sale 噶啦，一定係啦，sell 啦最好就，sorry，咁呢度咧就78蚊一隻啦，78蚊一隻，係啦，跟住 macaron 白色都唔需要多講啦，白色仲有好多隻咯，係啦，等先，我攞晒即係有嘅現貨出嚟先啦。粉紅色同埋朱古力色咧得翻一隻啦，單 sale 嘅話，如果單 sale 嘅話咧就得翻一隻嘅啫，粉紅色同埋朱古力。咁白色呢個咧係單 sale 嘅話咧仲有7隻嘅，咁呢個都係78蚊一隻啦，78蚊一隻。咁呢個係啦，總之78蚊一隻啦。跟住就係到我自己嘅貨啦，咁呢啲咧就係啲2位股東嗰啲貨嚟嘅，係啦。跟住到我自己啦，首先呢個動物140蚊2個啦。75蚊一隻嚇，75蚊一隻，140蚊2隻啦。呢啲又係啦，你一 set 買有係會優先啦，同埋會有 extra 咯。其實咧，我想即係講少少秘密啦，我即係你 extra 方面咧，其實要 face 得近啦，或者係你係即係我會喺下面講我邊度可以 face 嘅，你係可以 face 到嗰度，其實咧個 extra 係唔會少得去邊咯。係啊，就算可能即係總之你咁當然啦，你揀個地方要達標啦，嗰個金額。咁其實嘅你可能話買呢度2個140蚊，話適當啦，可能話加多一個蛋咁樣咧，其實呢個3個 schedule 咧，你個 extra 咧其實都唔會話好細份嘅，我幫到俾 extra 咧係好闊到嘅，因為即係我會覺得因為幫我清咗好多嘢啦，咁我俾多少少 extra 你其實都我覺得應該咯，因為你哋係幫我清貨啊嘛，係咯，所以其實有啲人覺得我俾 extra 好少係唔會咯，你可以問下啲即係你可以問下啲熟客咧。或者有買過我嘢嘅人都知呢份 extra 係唔會少，除非你又買咗一樣嘢啊，又要求多啊，又唔準時入數啊嗰啲嘢咧，我先至唔會俾㗎咋。係啊，其實當你對我好嘅話，我一定會係嗰個 extra 咧係即係一定係唔會少咯，係啊，即係你哋唔好嫌我長氣喺度講一段咁嘅嘢。咁就 sell 啦，跟住咧就呢隻 Mun-Yuen 啦，呢一隻60蚊，跟住皮卡超最下列㗎啦，呢個蛋啦80。跟住粉紅色2隻啦，真係好靚啦！如果再冇人嘅呢都會自 keep 咯，因為我妹都極力支持過我 keep 呢2隻咯，淨係 sell 呢隻咁樣啦。係咯，呢啲190蚊一隻啦，係啦。咁你見到冇咗2隻就知係俾人 hold 咗啦。咁我要 sell 你啊，得翻咁多啦。自己嘅 schedule 咧就得翻1、2、3、4、5、6，得翻6隻啦。另外嗰啲即係呢啲貨啦就大把咯。係啦，咁
快啲幫我清啦，因為咧其實主要都係咧，如果清得即係快啲清晒呢啲咧，我入嘅新貨會再多啲咯，係啦。咁啊，希望你哋快啲幫我清啦，唔該晒，求下你哋咧。係啦，記得啦，一定要係 cap 圖落單嗰啲咁嘅嘢嘅，咁就係咯，冇咩講啦，係啦，咁希望你哋都會睇完呢條片啦 ，subscribe 我，同埋俾個 like 我啦，就係咁樣啦。